Grace and Livia Kitchen 啦！我哋今日多咗一隻 Cinnamoroll。我唔係 Cinnamoroll 啊，Hello，我係流心月啊。今日我哋教大家整腸仔包。我哋首先要整麵團，整麵團嘅材料有牛奶、雞蛋、水、糖、鹽同埋酵母、麵粉，最後先至加牛油。OK， 多咗少少。好啦，跟住加，會滴啦，大哥。唔緊要，加水加到去幾多啊？記唔記得？加到去幾多啊？加到180。嗯。加。你唔好掂咗先。你扣啊，多咗啲。唔緊要。倒晒。跟住落酵母，跟住麵粉落260g。多啲啦，而家咁高，我叫你多啲啊，唔係少啲啊。我啲點啊？Still not。而家唔使落牛油住，將個麵團攪完之後先至落牛油。我哋而家開始攪麵團啦。咁樣？係。咁啲粉一路撈唔到落去喎，好搞笑啊！變成一個麵團嘅時候，就可以加牛油啦。加 ，OK，記得啦。個麵團成型之後，就較去自動發酵功能。跟住呢個。麵團發酵好啦，一條嘢啊！我要睇到隻腳啊！哎呀！而家咧，將個麵團平均分成10份。加上先。攞手啊，睇住啊！哎呀！哇！一半啦。係啊，睇先。誒，59.5。多啲啊！再多啲啲。得唔
唔得啊？咁樣媽咪。 OK 啊，係似樣啦，好啲啦，係啦。啱啱好。係啦，一睇就知落刀嗰下就有信心啦。喂，你錯啊！喺度嘅要可以，我知，等先你等佢起先，嗰先歪咗啊。呢個。係啦，落刀。我哋而家整緊面，我哋而家整面條。喂，媽咪我嗰嚿得唔得啊？媽咪。 OK，好啲啦，有做。好，睇下，係 good，嗰隻都得啦，good 就係咁啦。搓完魚波波之後，我哋就俾麵團休息10分鐘。而家我哋要準備腸仔。腸仔要吸乾表面啲水，咁個麵團就會黐住啲腸仔，跟住就放兜兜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整腸仔包做嘢。反轉啦！做點實做點面。好，下一個。反轉啦！下一個。夠啦，Livia。我哋咁樣要改名㗎。夠嗎？最遲整嘅呢個，你擺喺旁邊咪得咯。咁呢個咪第一咯，number one 咯。係啊。係啦。媽咪，好啊，有條接棒嘅。咁樣？佢有個波波喺度，我唔知點解。張起咗啊！刷乾淨先。啊！刷乾啲水啊 ！I know。係啦。嗯。呢個係你整㗎嘛？有呢個我整。放完腸仔，我哋就進行最後發酵。最後發酵大約45分鐘。我哋又可以去玩啦！麵包發酵好啦，上波波。入焗爐之前，擠少少明太子醬會更加好味。如果唔中意明太子醬，就可以加啲碎芝士。我都想加呢個。好似。搞掂
掂就可以入焗爐啦。 190度焗18分鐘，焗完就食得啦。麵包焗好啦，不過我哋攤到先食。麵包焗好啦，我哋一齊試食啊！好好啊！我哋都一齊整啊！拜拜。我電話係攞嚟影呢個。點解有孜然粉好唔好食啊？好味，好味啊！好味。耶！